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 Bertemu lagi dengan Mbah Hameng channel Konconi Dewe. Channel yang selalu membagikan tentang informasi, edukasi, dan inovasi tentang bonsai. Sahabatku, kawanku, dimanapun kalian berada, semoga sehat selalu, dilancarkan dalam menjemput rezeki dan selalu dalam lindungannya. Kali ini Mbak Hameng mau membagikan video yang ada di Hong Kong, tempatnya di Hong Kong Flower Show, dan ini ada pameran bunga dan serta pameran bonsai. Untuk keseruan videonya dan detail videonya, mari ikuti sama-sama dan dukung terus channel ini dengan cara like, komen, dan subscribe. Jika ada kurang lebihnya mohon maaf, terima kasih, dan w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 Micro extension and the lantal lines. 大嶼山嘅大嶼山標出嚟睇。You understand that speaking English will help you for speak English, you know. Orang bilang aku mau cari no. Saya細佬，細佬嚟。這個，咁犀利嘅。先生係笑佢老婆嚟咁樣。嚇？咩位㗎？係啊，佢兩個都用有印象。呢個即係皮包骨咯。係啊，係咁樣㗎，正㗎。我見佢件衫我着都着唔到，着到成咁樣啊！即係之前我第四個大佬咧，即係同你傾偈喎，第四個第四，好多人食考試，我對第四個歸前就好中意玩呢條賽。包完未啊？係啊，壓到尾啦，點講啊？壓埋啦。但你同我記住啊，我哋。呢度好靚啊！呢啲係舊盤嚟㗎。好。上呢條嗱，呢啲洋國啦，睇下先。呢個立道邊啊？呢啲係立道邊。好多時咧，
我就覺得係咧，啲事咧就玩得過咗龍啊！嗰啲豬手啊，好勁啊，好勁啊！啊，個事情就佢唔係幾啱啫，而且呢一堂有多少衷心頂住你咁啊，頂住你欣賞啊！有多少呢啲感覺？好，嗱呢啲茶事咧，啊，呢茶事其實呢啲人呢一次啊，即係呢啲嘢要玩好耐先得㗎，啊，要玩好耐嘅，又唔好講師傅啊，稍微咁啊喺度嚟到呢度咁啊夠啦，個盤大得啲多。個盤打得啲得。嗱，呢個係博冷間嘅喎，冇問題㗎，因為佢而家個豬係着咗喺個市場嗰度，即係生生不息，即係一個社會咁嘅。嗱，呢棵又係紅果。嗱，先頭咧嗰度有一棵我話又有紅果啊，我介紹係嗰棵靚好多啦，因為點解係逼咁多嘅？先頭嗰棵樹係咁嘅上，佢而家雖然佢都係有多少，但係佢整嘅線條嚟講啊，嗰度係咪幼啲啊？個頂啊同佢比例啊，樹頂啊，大家覺得啊，你而家要好耐時間嘅，你寫咧唔係咁容易啊嘛，係嘛？嗰度而家青一青啲多，咁佢都支手都準嘅，但係呢個時薪唔夠嗰棵靚。啊！佢剪咗佢，希望佢生啲新葉出嚟。咁咧就如果你全部唔剪嘅啲營養佢啊，咁你剪咗佢咧，就有時你唔剪嘅咧，或者佢會死到花筆都未頂落。你明白？你剪得佢大少少㗎，即係你大嗰啲水分啊養料咁啊。即係個個人玩法，近幾年都唔係咁興咁玩嘅，因為錢。係咪衷心啊？係啊，你講得啱啊！係啊，嗱，佢而家即刻就知道，即係點解咧？一開始嗰啲師傅好緊要啊！佢玩得咁樣，佢冇理由唔知，但係你都知道，我都覺得佢一條衷心，即係呢個係嘛？突然間剪咗佢。即係佢玩得個，其實錢咧佢冇愛㗎，佢冇種商人感覺，但係佢話唔捨得或者唔捨得，或者希望佢婆疏啲，咁呢個係啱㗎，你玩得係爭佢少少，我都同意你咁講，你都玩佢婆疏。啱啱跟你學，係嘛？啱啱跟你學，係嘛？真係㗎，係咪覺得錢啊對你認出嚟係阻咗你嘅視線啊？壓咗個位，你樹身幾靚。係真嘅，嗱呢啲冇問題，一跌枝幾有得係嘛？個樹頂又幾好㗎嚇。個樹頂咧，如果係大得起身，我亦都密得啲嚇，可以唔愛呢嚿係嘛？我亦都密得啲嘅。不過呢啲冇問題㗎，即係唔係話你咁樣批評人哋嘅，大家對研究啊嘛，因為分享啊嘛。啊，個個都係咁玩，咪不如喺電腦度整個樹出嚟，冇意思啊！啊，咁呢個係啱嘅，所以咁先成藝術啦。咁呢成藝術，好嘅，俾啲掌聲呢個，乜個都即刻俾我整個感想啊！啊，好啊，好啊，我都開心，我即刻能夠領悟到呢啲問題。嗱，呢一跌枝，呢個喳喳聲咁落，咪又係冇力咯。你睇嗰度咁粗呢度咪有，我哋叫佢做老鼠尾，叫做老鼠尾俾嚟啊！即係你講容易嘅啫，係啊，要玩好耐先玩啦。不過真係要玩好耐嘅，咁你咪要講到盡善盡美咯。所以盤景係要好耐日子嘅，玩唔即啊好嗱呢一樖呢樖樹幾靚啊！
啊，保持幾靚啊，保持幾靚，一條山根啊，又有跌又有標誌啊，個比例都好好㗎啊，但係咧，我講得出嚟玩得好多，但係一般嚟講，玩得耐，玩得50-60年咧，我就會覺得佢都係想墮咗龍。我又跟佢哋豬兒感覺，即係你個人幾大隻啊？係啊，個手瓜都差唔多有個樹身咁粗啊，係嘛？咁又唔得靚仔啊嘛，係嘛？你好似郭富城咁，大隻得嚟勻循㗎嘛，啊！打演唱會夠膽孭衫俾你睇㗎嘛，係嘛？咁唔係喎，你而家啲健身學院嚟個個幾多架啦，有啲玩到咁大嚿，咁你係啊，你又夠大隻，我係冇乜味球啊！你睇下郭富城咁嚟睇上幾勻循啲身材，嗱呢個少林，咧矮得滯啊，啲少林啊，因為啲少林啊多數高聳上天㗎嘛，高聳入雲㗎嘛。你矮得滯啊！即係我覺得佢矮得啲啦，唉，好啦，基本咩事就靚啊！嗱，基本咩事就靚啊，玩到好靚啊，就唔會感覺佢有豬兒嘅感覺，但係佢咧就玩啲豬水玩得好靚啊！呢個樹好靚嘅。大家睇下呢啲係樣板樹嚟嘅，不過嚟講咧，有時板樹嚟講咧，佢雖然係好夠功夫、好夠力度，但我覺得都好似嘅，冇一種點講出嚟咧，我真係唔係好識講。你話佢冇美感又唔係，硬係好似係過咗龍，即係等於一個人化妝過咗龍，差唔多咁就係意思啊！差唔多咁，呢張就幾好像板嚟㗎。你睇下周圍都幾靚，即係串山灣，你睇唔睇到啊？好夠功，你玩幾十年啊，分分鐘100年都有份。OK 啊！嗱呢個樹林，呢個幾靚啊，個大樹。好，嗱呢啲你睇下，呢棵樹咁樣，都話好耐㗎。你睇個樹身，幾多樹柳，好似啲老人家咁，都係老人家咁。我哋影相都係啦，我哋睇啊，開心㗎嘛，分享開心㗎嘛，係嘛？好，大家就慢慢欣賞下。嗱，收埋擺喺屋企冇用㗎，係嘛？放出嚟嗱呢啲咁咩樹咧？我就覺得佢咧。個樹身有啲扁啊，扁劈劈啊，扁咗啊，扁啊，即係個美感唔係咁好。Ini bagus. 啊， Kalau ini 嗱你 nggak 睇 ini 下 bagus. 個樹頂啊，咁冇人租得翻個樹身，所以咪好耐要玩好耐先得成功。嗰啲你好耐嗰啲攬咧，啲葉呢啲啊，就係好貼地嘅，好跟呢個大自然嘅環境嘅，啊，好似個海島咁樣，有棵大樹咁樣。嗱，大家有冇留意到咧？佢呢度有幾塊爛鬼瓦片喺度，佢呢度幾塊爛鬼瓦片喺度，啊，佢依嗰啲話咧係滄海桑田，喺呢個日子啊！或者以前咧，有人住過，打到而家都冧晒啊，冇人啊，上樓長樓啦啲啊廢柴喺度，或者哪知咩？嗰個滄海桑田，即係咁嘅大印象嘅意思啊！嗱，冇錯啦，嗱，你呢個嘅名叫滄桑水啊，好似我啲聲音啲針落去啊！我真係滄桑水有嘅，所以嗰啲係咁樣，都可以表現得到。但係嗰幾塊細瓦咧。就簡單啲，聽下先。即係佢真係爛屋仔喺度，係嘛？
Salah aku nyemplung sini jadi. 即係佢諗屋仔就啊，就比較特別啲。啊，呢度靚仔啊嗱，幾合時啊！呢個青花真係靚啊！呢個係山外桃源嚟嘅，幾靚你睇下，有雲泉周圍又靚，啊一個海島，啊一隻船仔，啊呢棵樹靚啊，呢棵樹就靚啦。嗱，佢又講得好啦。一個樹嘅今日，跟住河畔嬉戲，前面有花又成，比例又靚，啲石頭又幾好喎，拆得一個河岸咁樣。啊！呢棵樹俾啲掌聲嘅，大家好嘅。如果呢個意境加少水會唔會好啲啊？嚇！加少水好唔好？如果加少水量會唔會好啲啊？我記咗嘅。如果加少水落去會唔會哦，一定係好，佢倒啲水落，但係咧你一倒咗落去，佢增加曬咗佢啦，即係走咗去啦。有時佢打理唔到，其實你應該負責人車住日入嚟淋啲水落。叫你打開個荷包啊，放啲落去。咩啊？冇入去。清白。水生得靚，蒸發水。啊，嗰個靚啲啊？啊，嗰度有啲水喺度啊。呢個係山蟲啊，即係佢係好大棵喎。不過而家嘅收剪咗啦，嗰啲新蟲咧，生得茂盛都就好睇嘅。而家咁睇咧就係即係高高瘦瘦咁啦。嗱，呢個亦都係樹林嚟㗎，紅果啊，紅果，呢個比較規整啲啦。好啊，嗱呢棵樹啊，我諗真係玩咗有成100年都有嘅，因為佢到觸及歷史考啦，歷史見證，所以我都有啲共鳴嘅同佢。佢唔係死咗啊，所以佢就如果係過多1個月到咧，就唔好啦。即係有多少葉仔飆出嚟嘅，咁先象徵到有生命嘅。你而家未有一睇，人哋唔知嘅。咁你話我將來幾靚係你嘅事嘅，係嘛？佢擺出嚟我欣賞，你話佢仲有生命，我睇唔到喎，我都睇唔見有靈，又唔睇見有靈。但係咧，好勁啫！嗱，而家我睇到有多少特點喺度？呢棵樹缺少一啲根條啊！樹根啊，係啊，一撥咁聽，睇到多少根，咁更加表現到佢蒼勁時間，係啦，係嘛，即係少少就冇辦法，或者佢冇乜根都唔頂，總之你就我哋大家要俾佢特點。哇！呢棵樹咁耐時間，點解唔見有根嘅？你睇下大自然嗰啲樹根周圍走得幾根？我睇唔到有根。係咯，點解冇？唉，靚就靚啦，唉，有時點講咧？一盆植物唔係你想咁就咁，一定會有個缺點。嗱，你哋大家喺度聽我講咗咁耐，你基本上你都會識得欣賞啲樹。有樹身、有根、有頂。最基本要睇3樣，有枝手啊。第二你要睇蒼霜，你哋要睇嗰啲枯木啊，同埋嗰啲皮殼啊，嗰啲嘢要咁樣去睇嘅。基本上係咁樣。第二你要睇一棵樹有活力。嗱，有時而家好多人扮緊咩草，一球一個大草，我話佢冇動感，嗰棵樹冇動感啊！你可以話佢係塑膠樹都得嘅。你點解想話而家好流行大陸人咧咪玩樹，真係用啲塑膠喎，做得好自然一棵樹。你乜想俾人哋睇唔到啊？其實係塑膠樹。咁而家你擺展覽咪整呢啲塑膠樹喺度，
即係睇嚟真係其實有多種信，真係好獨特即係你講出個理由咧，大家都覺得好喂，嗱呢啲係咁啊，呢批兩個好啦好啦，講到呢度差唔多，好多謝大家。大家有咩發問嘅可以隨便講出嘅嚇。係啊，睇下大家有乜啲。多謝你哋蘇先生啦嚇。係多謝。有冇問題嘅係啊，多謝晒啦。大家聽下都會知道基本上嘅成嘅。好多謝大家。好，多謝晒大家支持，我哋今日呢節完結㗎啦。下一節咧就係5點至6點，有興趣嘅可以都喺嗰度集合嘅嚇。好，配合啲啊。